Hello Samson，Hello Vincent，Samson，你好。Hello Patrick 同 Vincent，你好你好，好耐冇見啦。你好你好。係啊，你知唔知我好期待見到你啊？係啊，係咪啊？唔止我啊，唔止係 expect，好多人都想期待見到你啊。係啊，我唔單今日止期待見到你 Samson，我仲係啊。期待有個美誒國嘅新產品。係啊。誒 哦，Samson，聽講話喎，你好似喺前幾日參與咗我哋公司嘅一個好大型嘅領袖訓練會議啊，從中又有新嘅消息同埋新嘅產品發放喎，呢個係咪真係消息嚟㗎？哇，Well，我哋喺 Dallas 咧，我哋啱啱上個禮拜有個 leadership meeting，咁啊 Daniel 話咧有 surprise，有咩 surprise 啊？咁咧其實咧我哋都好奇怪，因為 Dr. Dan 都會喺度啊嘛。咁平時 Dr. Dan 唔會參加呢種活動噶嘛，即係我哋係講課噶嘛。Yeah，咁但係咧，即係第一日朝頭早咧。咁啊，阿 Daniel 話：，嘿，有個 surprise 喎，我哋要請 Dr. Dan 上台喎。咁我哋個個都，直情，嘿，咩事啊？喂，salute salute，係咪有嘢？係咪有嘢㗎？係咪有新嘢啊？我哋以為話係 Kinetic 啦，Kinetic 有新味道啊嘛，係咪？即係 Yeah，佢做緊啊嘛，係咪？咁但係咧，原來咧，佢帶出嚟咧一樽依樽嘢喎。哇 GLP，我哋管 GLP GLP 嘅產品係咩嚟㗎？咩嚟㗎？，incredible，好神奇。OK，GLP 咧係我哋身體嘅荷爾蒙，OK，因為呢個咧幫我哋平衡血糖嘅，同埋好嗯多作用嘅話，令到你個心健康啲啊，腎啊、肝啊，嗰個肚嘅健康啊，同埋睇下你即係會調整你食嘢嘅需要嘅。咁咧，嗯如果話我哋平時咧係唔夠瞓啊，好大壓力啊，或者食即係個 diet 啊食得唔好啊，咁咧個 GLP 嗰個基因咧會刪咗喎。咁，OK，所以咧嗰時咧容易肥啦。係啊，因為你血嗯糖即係你冇個 insulin 出嚟嗰時咧，你嗰個啲胰島素個胰島素係嘛？係啦係啦，所以哦，嗰時咧你越嚟越肥噶啦。所以大家如果你話而家社會上邊幾多壓力啊，幾多人唔夠瞓啊，所以個身體係啊，唔平衡係啊，啊，係好慘啊，真係。我都身邊係好多嘢。係啦係啦，我哋50幾都係咁噶啦，冇辦法。但係咧，咁咧佢帶咗個產品出嚟咧，因為呢排我哋呢幾年咧喺美國咧都好流行，係打針，令到有個藥係有幾種藥可以打針，咁話令到你生產多啲 GLP 喺你個身體出嚟。但嗯係個問題咧，嗰啲 side effect 嗰啲副作用咧，好即係如果有咧都唔得嘅，好嗯慘嘅。所以例如嗯，咧甩頭髮啦，甩哦頭髮。，yeah yeah，你知唔知啊？因為你嘢甩咧，生唔到翻出嚟噶啦嘛。其實佢因哦，為個根啊嘛，係咪啊？發根甩係，yeah，嗯，係啊係啊。咁第二咧，話可能即係有嘔咁嘅感覺啊。哦，第反胃三咧滯，大部分嘅人咧都話你係可能即係減肥，但係你嗰啲肌肉咧越嚟越少喎。嗯，呀，肌肉好重要嘅，因為你有肌肉咧，你先會生產好嘅小分子，令到你開心噶。你少啲肌，嗯所以運動咧對個腦啊，對個身體好好喎。即係你個肌肉咧係好重要嘅。咁咧嗯，另外咧或者去唔到廁所喎又。哦，有啲人便秘，係咁話，係啊，你諗下，好嗯嗯好慘啊！所以，嗯但係咧，有啲人因為健康嘅問題咧，佢哋例如好多人有好即係比較重啊，或者有糖尿病啊，有唔同嘅嘢咧，醫生咧叫佢打呢個針嘅，打呢個藥嘅。所以 嗯，GLP 咧，呢5年啊，特別呢2年咧喺美國咧好流行，去到但係唔係就喺美國咧，全球添啊！係嚇，啊係啊，係啊，好貴添嘛！喺美國咧最少350蚊美金一支喎。係哇，啊係啊，一個禮拜打一次喎。嗯嗯或者有啲一個月打一次，有啲一個禮拜打一次，係咪啊？咁睇嗯下即係 of course 呢啲嘢每個人都唔同啦，係咪啊？嗯，嗯嗯，咁啊，但係呢個產品一出嚟咧，阿 Dr. Dan 一介紹咧，哇，個個都因為咧第一咧呢個唔係藥嚟嘅，呢個全部天然嘅喺三文魚同埋蘑菇咧攞啲 peptide，廣東話係咩啊？生態嗰個，
生態生態呀，所以咧，因為 Dr. Dan 你知咧，佢係研究植物同埋想攞天然嘅嘢、natural 嘅嘢出嚟啊嘛，所以咧，佢揾到配方，佢配方出嚟一樣嘢叫 MBC 267，裏邊有267個 peptide，OK？咁咧，依係特別嘅，即係佢一齊咧可以有依個作用，好似呢個即係令到你個身體生產到啲 GLP 嘅，嗯唔係淨係 GLP 一喎，GLP 2同埋另外一樣叫 GIP，呢三樣嘢都係管你嘅肚嘅健康嘅，同埋你個重量嘅，同埋其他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嘅喺你個身體上面。所以咧，咁嗰時咧，佢一路解釋咧，我哋一路話：哇，真㗎嘛？OK，咁咧，咁嗱，大家都知啦，我哋幾個咧有即係成日同阿 Dr. Dan 一齊㗎嘛，係咪？佢一嚟亞洲啊，或者喺美國啊，咁有時喺酒店見到佢係咪啊？呀，咁佢個人咧已經好 fit 㗎啦嘛，因為佢踩單車啊嘛，好似阿 Vincent 咁踩單車嘅，佢好 fit 嘅咧。你睇下 Vincent 啲肌肉就知道啦，係咪？咁啊，Dr. Dan 話咧，第一咧，佢自己用個產品實驗過60日，佢自己啊，即係好 fit 啊，都瘦咗10磅，60日瘦咗10磅，每日滴一次嘅啫喎。每日滴一次又好簡單喎，但係咧你知係佢好 fit 嘅嘛。另外咧，佢哋有 clinical study 有40個人，平均咧每一個人咧蝕咗10%佢哋嘅重量喎，哇！所有人都有蝕咗喎。佢個同埋咧時間性係幾耐啊？Samson，佢哋試六十日咗幾耐？嗰個實驗係60日，六十日。佢哋滴一次嘅咋，係。哦，即係每日只係用一次基本個份量。佢哋做實驗係咁咯，係咯，即係Oh my 佢哋做個實驗咧係比較簡單咧，即係因為實驗要好嚴噶嘛，係咪啊？呀！所以咧佢哋咧係30分鐘食嘢之前咧滴啦，OK ，OK，係啦，但係咧普通人咧唔知啦，好似我咁啦，我幾時滴都得嘅喎。阿 Dr. Dan 話咧，因為全部天然咧，你幾時滴都得嘅喎。但係嗰個 study 咧，佢講俾你聽話，你可以用一次，咁啊同埋30分鐘食嘢之前可以滴。但係咧，阿 Daniel 咧，老闆你知佢啦，佢咧個人咧，佢又唔係科學家，佢個人好急噶嘛，係咪啊？咁咧，佢一日咧滴3次喎，佢自己。哇！ OK，咁咧我哋喺 Las Vegas 唔係，所以喺 Dallas 見到佢嗰時咧，係未開會嗰晚之前咧，佢話佢哋俾我哋俾我哋偷睇啦。OK，咦？佢話咧，佢而家每日滴3次咧，佢其實咧餓都唔餓，好有 energy 去，唔會攰喎。因為你去 diet 好攰噶嘛，係咪？因為你啲血糖又高又低啊嘛，係咪啊？咁啊又監住唔食呢樣又唔食嗰樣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但係咧，佢每日滴3次咧，佢10日咧冇咗13磅啊！哇！我話咁快，咁之後咧，因為開會之後咧，我哋好多伙伴咧攞咗個進化去開始用啦。OK，係有呢啲故事啦，而家出越嚟越多呢啲故事，但係大部分嘅產品咧係可能今日先開始收到，大部分嘅人好犀利，好犀利。OK，呢樣嘢咧會唔係淨係減重，但係令到你更健康。所以食嗰時咧，即係滴咗之後咧，我自己感覺啦，我用咗5日啦。OK，我自己咧試下啦，因為我如果20幾30磅都唔錯啦，係咪啊？好似大學嗰時啦，係咪有夢想啦？我自己咧即係個感覺啊，即係餓嗰時咧，發現咧，唔係話真係咁餓嘅感覺喎。餓咧會知道餓，但係唔會話好餓，因為咧大家都知道，一好餓咧，你又想要炸雞翼啊，又薯條啊，又咩牛肉煲啊，whatever 啊，皮牛肉煲啊，OK，所以但係咧冇咁嘅感覺嗰時咧，就冇咁嘅需要去真係話食好多，你明嘛？到口食得差唔多OK 咯喎。即係你食好少嘅時，你食好少，你覺得飽有飽嘅感覺啦，已經。唔係，即唔一定話食少啦。總之話，其實
唔係話唔係咁要去食一樣嘢，啊你明嘛？即係你食啊嘢你都可以 enjoy，但係咧食下食係下咧 OK 咯喎，差唔多咯哦喎，係咪啊？好似我琴日食咖喱雞飯。啊唉，好好食嘅咖喱雞飯，OK，簡單嘅嘢，OK，咁咧，但係嗰時咧我係肚餓，嗰時係晏晝1點半2點，咁我成碟都食晒，OK，但係咧到晚餐啊，到7、8點咧都未話真係好餓，啊！係啊，咁嗰時所以，Samson，我識你係咧，你有時都中意食啲零食啊，抄啲 chocolate 啊，即係朱古力啊，跟住有時食係啲餅嗰啲咁樣噶嘛。咁係呢幾日你用咗 GLP 嘅時候，有冇呢啲 desire？哇！我好想食咩？好想食咩？有冇嗰啲咁冇啊冇啊冇冇冇？Oh 冇 my god！冇，因為哇！因為好似。嗱，第一咧，我自己覺得啦，即係講真話啦，我覺得咧有時咧，呢個係個習慣，係嗯習慣嚟嘅，即係我哋一路食變咗個習慣，OK？但係話係咪變咗話係咪好想要食咧？No，需要好 satisfy，好滿足啊，好簡單啊，太簡單啦！我自己咧應該係早餐之前滴，我早餐之後滴。但係你幾時滴都得嘅，同一哦全部天然嘅，你成樽飲都得嘅喎。哦 OK，但係咧，of course 咁啊貴啲啦。OK，呢個咧唔需要，呢個咧唔需要350蚊美金啦。嗰個即係會員價70蚊會員價美金啦。邊㗎？咁咧，例如咧，佢應該有佢應該平均有13、14、15滴喺度嘅。OK，睇下你點用嘅啫，係咪啊？嗯所以咧，平均如果你話真係想話一日滴一次咧，咁啊2樽1個月咯，係咪？咁啊 OK 嗯，啦，係咪啊？唔係好貴喎，平過打針好好多倍啦。平喎，好平啊，性價誒，比。係啊，如果2樽1個月，Samson 即係150蚊，就係1個月嘅用量，已經係一個月嘅係啊，時間啦。係啊。Oh my god！ OK 話佢哋做實驗就係咁做噶啦嘛。我自己 OK，咧，of course 我冇乜所謂啦，一日滴2次啦。呢一個月定咁咧，兩次，咁滴2次咧，我當佢一個禮拜1樽咁啦，係咪即係啊？4樽。係啦，咁我自己試下用4樽啦。咁但係即係我個目標係第一係點咧？我話我想即係即係如果有20到30磅嘅，咁我繼續咁用到我有咁嘅結果先啦。咁之後咧，其實點咧？因為咧做喺生意上邊啊，我話呀，哇呢個產品唔得了啊！因為佢全部天然，佢又唔係藥，嗯係咪啊？佢叫你身體好似我哋食三文魚咁一樣啫嘛。但係你食幾多三文魚，你先攞到嗰啲咁多 peptide 咧，好難噶嘛，係咪啊？呀咁所以咧呢樣嘢咧，你睇你到啊，如果我輕咗20、30磅之後啦，我都會一路食噶喎。因為做保養啊嘛，係咪先？呀，或者唔需要每日食咧，咁啊得閒食咧，係咪啊？或者嗯，係嘛？咁啊咁係咁咁睇下點啊？即係因為個重點咧係話要健康，right？所以呢個產品咧好直接咯，即係就 straight to the point，去到即係個阿 Dr. Dan 培訓到呢樣嘢咧，唔係話啊用依樣用依樣用依樣，你會生產到個 GLP。no， 呢個直接叫你嘅細胞去咁做啊，同埋佢唔會 over 嘅，佢唔會過量嘅，因為你身體自己會平衡嘅，佢係同你係啦係啦，所以咧，我哋即係點咧？係我覺得咧，呢樣嘢咧，嗰個市場咧好大好大，哦，唔得了啊，唔得了，真誒幾多係人想聽見啊？Samson 嗰個分享，哇！我諗我都應該係每個禮拜一支嗰隻形態嚟㗎啦。哇！佢唔係減肥喎，聽下 Samson 嘅分享，佢身體整體性都係好有幫助喎。哇！呢個產品真係市場上震撼嘅喎。哇，Patrick，呢個係啊，你需要所以呢大量入貨。我哋可以好好配合我哋其他產品咯。呀，因為 it's perfect，係咪啊？係啊，因為你大家都上 AI 去查都得啦。GLP1、GLP2、GIP 係喺你身體裏邊係做咩嘅？咁大家都知道啦，係咪啊？我覺得咁所以最重要就係對身體冇任何負擔，冇 Yes，任何 side effect，即係冇嗰個副作用， ，yeah，但係佢係啊，完全做到嗰個功效係啊。，amazing。非常你諗下，如果話
減食啊幾辛苦啊，Patrick，真係啊！喂，我試過㗎，以前係咪啊？其實我話俾你聽，我乜嘢減肥方法我都用過啦。試過。OK，有時話食少啲，夾硬抑制住自己，係同意志力去打仗啊！即係高估自己係嘛？諗住好忍住啦，忍住啦，忍住你忍得一日，忍得一個禮拜，你第二個禮拜你又忍唔到，所以就算瘦咗落嚟咧，跟住哇食翻嘢時候咧，boom 佢又反彈啦。我知道係啦呢個產品咧，其實仲有一個好大優點啊，Samson。你瘦咗落嚟之後咧，我聽多得你講係唔會反彈嘅，係嘛？係啊，唔會反彈嘅，因為點解咧？有好幾個原因嘅喎。第一咧，呢個唔係話叫你唔食乜嘢，令到你個身體缺乜嘢。OK，呢樣嘢唔係咁，完全唔係咁啊嘛。同埋佢係就咁，你嗰個平衡翻你身體嘅調整翻你嘅身體，其實本來生產嘅 GLP-1、GLP-2、GIP 嘅。OK，咁所以你個身體會越嚟越健康啦。咁咧，第二咧。係咧，你唔會塞咗你嗰啲肌肉噶嘛？呀哦呀呀！你喺 Dallas 咧，好幾個已經partner 已經打緊針嘅。咁咧佢話男人啊，膊頭咧瘦咗好多啊，哦，冇咗肌肉。係啊係啊，屁股咧都瘦咗好多。所以呢個佢話冇咗肌肉咧，你知唔知啊？好慘噶，因為肌肉咧幫你另外幫你咩燒 calories 噶嘛，係咪啊？係啊，所以成個人咧變咗型啦，係啊瘦啊，但係你冇晒啲肌肉啦，冇咗，係啊，因為越冇肌肉咧，嗰個新陳代謝咧就拉慢咗。你個新陳代謝越係啦，搞慢個新陳代謝咧，你就越難瘦落去。係啦， Yes，係啦，所以呢樣嘢咧係冇你個 rebound 咯，唔會彈翻嚟噶啦，你啊。哇，非常好啊！同埋呢個咧係你可以繼續食你繼續㗎嘅中意食嘅嘢㗎，係咪啊？Of course，即係你有好好嘅 experience 用呢個產品咧，你自己會再諗到話我點樣可以健康啲咧？即係因為你睇到希望啦嘛，係咪啊？你睇到希望我可以啦嘛，所以越嚟越你會調整你話你食嘅你中意食嘅都可以食，但係你個身體開始平衡咧，你個諗法咧又開始變啦。冇 It 錯，is amazing！呢個產品好正，唔係淨係產品，佢令到你會係點個 benefit 係好好。Samson，你咁樣講我都急不及待。OK，我想知好多 partner，我相信都想知道我哋第一批貨，因為而家其實呢一次 launch 咧就淨係俾美國嘅啫嘛，我哋成個係亞太區都未 launch 噶啦嘛。點係樣我哋用咩方法可以第一時間用最快嘅速度，我哋可以試到由第一粒嘅產品嚟到我哋亞太區同埋大中華區？哇，好重要嘅消息。而家咧喺美國有個優惠啦，係咪啊？有個 Yeah， promotion 啦，係咪啊？咁嗯呢個咧係本來淨係俾美國嘅，但係如果大家想要咧，我贊成咧，即係最後嘅時間係幾時咧？19號美國Utah 時間夜晚19號嘅夜晚咧，佢會結束㗎啦。所以如果大家想要咧，你可以點咧？你可以俾你嘅資料，俾你嘅leader。例如你跟阿 Vincent，你跟阿 Vicky，你跟阿 Patrick 嘅，跟阿 Harris 嘅，你俾你 leader 知道你想要咧，佢 leader 咧佢會同公司反映，擺喺你個表嗰度。咁你第一批產品到嗰時咧，你有機會攞到啦。但係因為第一批咧會係限量嘅，所以咧你越早排位咧越好嘅。哦，先報名，先購物就先有享受。係啊，你先要報名，產品到咧，話佢哋知道幾時到咧，可以清關咧，你攞到大約嗰時咧，佢公司先會 charge 錢嘅。所以，OK，排隊哇！排隊。明啦，同明啊之前我好記得就係上一次 Visage 我哋嘅 serum 咧，我哋嘅精華 launch 嘅時候就一樣，係嘛？上一次就係第一批貨嚟到時候咧，大家瘋狂搶貨，跟住咧香港嘅 manager Tommy 話：OK 唔使搶啦，我哋全部都係按照嗰個 order 嘅順序，邊個落 order 先就俾邊個。嗰次係瘋搶啊！但係我相信呢一次呢個 GLP 咧係會搶得更加犀利。厲害。但係我哋仲未真係 launch 出去喎，你明白？仲未 launch 咗，依個係 pre-launch 喎。咁所以大家如果快嘅咧，你都有機會
去試一試先。 OK，好所以Samson 頭先Samson 講咧就係美國 Utah 嘅時間19號啦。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亞洲嘅時間，即係譬如香港啊、馬來西亞、台灣嘅時間咧，就係20號下晝3點之前，3點鐘之前就吉㗎啦。所以咧就係報俾個 leader，然後咧 leader 咧就會幫你報入去客服嗰度，就入去排隊啦。但係就唔扣錢住嘅。直至到啲貨我哋知道幾時到啦，嗰刻咧我哋先扣錢就可以享受個 GOP 啦，係嘛係啊？Thank you Samson，Thank you Samson，Thank you Samson，而家好興奮，好興奮啊有！Thank you 我都好 Samson 興奮帶咗咁好嘅消息俾我哋啊！我一路用咧，越用咧越興奮，你知唔知啊？ Oh yeah，因為一路用咧，你唔覺得用咩？你唔覺得咩改變喎？但係好明顯咧，係改變緊嘅。有咁真係你即係你參考下自己個感覺啊，嗰個食法，真係有改變喎。即係我自己唔會話特登我要話係20-30磅咁，但係20-30磅對我嚟好似好多咁，我其實冇乜希望。但係呢個用下咧，呢個好簡單咧，咁好自然咧係有咁嘅效果啦。太好太簡單，好好簡單啊，好容易做。期待啊 Samson 試用產品好消息，當然我哋都要盡快試用啦，嗬。真係 OK，祝你哋咁快攞到喺手上。各位市場朋友，快啲訂購我產品啦。OK，咁今日 thank you Samson。thank you。OK，咁我哋就3月份喺馬來西亞我哋嘅年會度再同你見面啦。好啊，好嗎 ？OK，Thank you Samson，拜拜，拜拜。拜拜。拜拜。